試下唔好揾，跌咗嘢試下唔好掹，跌咗嘢試下唔好急，跌咗嘢試下唔好執，跌咗嘢試下唔好揾，跌咗嘢試下唔好掹，係咁揾搞到個人好猛等，唔好揾不妨試下等一等，跌咗嘢落地唔好咁心急，跌咗嘢落地唔好咁固執，你越急佢越會繼續消失，唔好急坐低做個深呼吸，跌咗嘢就係咁乸出奇，唔揾佢就會走返出嚟，做人實在唔使太心急，跌咗嘢落地不如試下唔好執啊，跌下跌下啲嘢唔見晒，唔通呢度個地下有結界，定係我玩緊俄羅斯方塊，揾到我好猛，猛到上大嗌，冇嘢可以逃避地心吸力，除非你識街霸招直飛，比起百慕達啲飛機，跌咗少少嘢只係好兒戲，跌嘢唔好揾，跌嘢唔好猛，跌嘢唔好急，跌嘢唔好執。有冇聽過物理學嘅雙縫實驗？實情係愛因斯坦都搞佢唔掂。首歌諗唔到點填，要寫埋量子糾纏。簡單啲講，其實呢個實驗證實咗，原來你有冇擰轉塊面，實驗結果真係會唔同咁呈現。啲嘢唔好揾，啲嘢唔好問，啲嘢唔好急，啲嘢唔好執，啲嘢唔好揾，啲嘢唔好問，啲嘢唔好急，啲嘢唔好執。想永遠唔跌嘢，邊有咁好彩？不如將自己嘅心情改一改，配件零件定現錢，目標理想定 your dream， 搏命去揾只會停喺起點。食緊薯片就唔好問幾點，或者等多3、5、7年。失驚無神佢又會自己出現。呢首歌其實冇乜意思，純粹想你聽完可以放鬆啲。啲嘢唔好揾，啲嘢唔好猛，啲嘢唔好急，啲嘢唔好執。